如果爸爸過咗身冇留低遺囑，而媽媽又患有腦退化嘅話咧，咁樣申請爸爸嘅遺產承辦唔係你哋想象中咁容易㗎。嗱，我舉個例子咧，如果譬如話阿爸過咗身，咁如果阿爸又冇得留低遺囑嘅話咧，其實咧就應該媽媽咧就去申請遺產承辦嘅。咁我哋喺呢個法例底下咧，邊一個去申請遺產承辦咧，係一個好嚴格嘅次序嘅。爸爸過身或者丈夫過身，一定咧就係太太去申請嘅。咁如果嗰時嗰個太太咧，可能有老人痴呆啊，或者腦退化咁樣，變咗一個咧我哋叫做 MIP，即係無精神行為能力人士嘅話咧，咁變咗咧佢其實就呢個太太咧就唔可以申請遺產承辦。咁變咗呢個仔女可能會想代阿媽去申請啊咁樣，咁其實都做唔到啊，因為首先行頭嗰個咧一定要阿媽去申請先。有陣時嗰個情況就係咧可能咧就要等到媽媽百年歸老。先至可以咧嗰個次序輪到嗰啲仔去申請爸爸嘅遺產承辦，或者如果真係有啲財產啊好多啊，真係要即刻去套現啊，或者要醫病各樣嘅嘢咧，可能就要去另外法庭嗰度申請，根據咧呢個精神健康條例咧嚟到去要求法庭咧去申請個命令。咁啊，等啲仔女咧去法庭申請，要求咧成立一個委員會去處理媽媽嘅財產，同埋包括咧代媽媽去申請爸爸嘅遺產承辦咁樣。咁呢個申請咧隨時咧講緊咧嗰個花費咧可能去緊咧6位數字咁樣嘅。咁所以為咗避免一啲無謂嘅一啲法律程序啦，唔好嘥錢咁樣咧，其實咧盡早自己健健康康嗰陣時咧做低一份遺囑，咁都係咧對屋企人嘅一個保障嚟嘅。